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 JY 鬼故事，我係 Justin。嗱，咁今期咧就係由聽眾或者以後都唔好再叫佢聽眾啦。咁我哋叫佢做嘉賓啦，就係新加坡嘅嘉賓咧 Jason 咧為我哋提供嘅故事嚟嘅。咁都係講翻咧就係子澤嘅劉師傅啦，佢生前留下嘅筆記裏邊咧其中一個故事嚟嘅。咁今次嘅內容咧就會講到咧關於咧即係蠱毒即係蠱蟲呢一樣嘢嘅。咁希望大家中意啦。好啦，咁如果大家咧睇完呢期節目之後咧覺得中意嘅話咧，麻煩大家咧點讚啦、留言啦，同埋分享俾你嘅朋友。未訂閱嘅觀眾咧就快啲訂閱啦，訂閱係免費嘅。訂閱咗之後咧就最好撳埋側邊有鐘仔，咁當我哋有新片嘅時候咧 YouTube 就會通知你噶啦。咁另外咧，如果想支持本台發展的話咧，係可以透過呢個超級感謝功能咧支持我哋嘅。而除咗超級感謝功能之外咧，亦可以透過咧以下嘅方法咧嚟支持我哋。咁好啦，咁故事幾長，唔阻大家時間，我哋開始啦。嗱，咁我哋而家開始講啦。咁從前咧就喺柳叔佢住嗰條村裏邊咧就有一家人，咁有兩公婆，個男嘅咧先生就叫阿強，佢老婆咧就叫做阿晴。咁佢哋已經有個咧6歲大嘅仔噶啦，咁叫東仔。咁另外阿強本身咧即係佢父母都仲在堂嘅，咁所以咧就全家人咧就一齊住嘅。咁其實咧阿晴咧其實就係阿強佢哋嗰家人之前嘅一個童養媳嚟嘅。咁其實咩係童養媳咧？可能有啲朋友唔知啊。咁呢度約略講一講啦。咁其實呢個就係舊陣時嘅村裏邊都幾興嘅一種習俗啊。即係可能咧有個女仔啦，咁佢就可能因為屋企家庭唔好嘅關係，咁可能一來就可能養唔起佢之類啦，又或者佢父母就過咗身，咁冇人照顧咁樣，咁佢咧就會咧就賣咗佢啊，或者係咪應該叫去咗一家人度啦？咁做咗佢哋嘅童養媳。即係童養媳嘅意思就係兒童個童啦，養育個養啦，媳婦個媳。咁就係咧，通常即係會養啲童養媳嗰啲人屋企咧，本身咧應該有個仔嘅。咁佢哋就會咧將嗰個童養媳嗰個女仔咧，就由細細個開始咧就會養大佢啦，即係當自己嘅仔女一樣啦。咁到佢大咗之後咧，咁佢嘅責任咧就係要咧就嫁翻俾佢嗰個仔，即係佢屋企裏邊嗰個仔啊，即係做咗佢嘅媳婦。咁所以咧呢個咁嘅習俗咧就叫做童養媳。咁而阿晴咧亦都係咧當年咧因為佢即係父母早過身啊，喺隔離村嘅。咁收尾就因為冇人照顧啦，咁變咗阿強嘅父母咧就收留咗佢，咁做咗阿強嘅童養媳。咁所以佢哋大家長大成人之後咧，咁大家結婚生仔啦。咁其實咧阿晴咧對於呢樣嘢咧，即係可能而家我哋咁樣聽嚟講咧，就好似係一個唔係咁點講，對阿晴唔係咁公平嘅一個即係個際遇嚟啦。咁但係喺當時嘅人嚟講咧，就覺得呢樣嘢都係好正常嘅。阿晴佢本身咧就對於做童養媳呢樣嘢咧，就都冇乜即係大嘅怨言啊。咁加上同阿強由細就一齊玩到大啦，即係青梅竹馬啦變咗。咁其實感情都唔錯嘅。咁所以佢本身個人亦都好賢良淑德。咁由於阿強咧就為即得佢成家人得佢一個賺錢啊，咁變咗咧佢就要去咗咧第二條村嗰度咧出去外邊咧打工賺錢。咁通常咧都係過年過節咧先至會翻嚟屋企嘅啫。咁而阿晴咧就咁佢平時咧就會照顧阿強嘅父母啦。咁基本上都照顧到佢哋無微不至咁樣噶啦。咁喺閒時咧佢仲會喺屋企裏邊咧就種下菜咁樣。咁可以一來自己有得食啦，二來亦都有陣時可以拎去即係街市賣就幫補下家計啊。咁咧就話說咧有一次咧就臨近呢個端午節時間啊，咁就阿晴咧就諗住咧就上山咧就摘啲葉翻嚟啊，咁就咧可以咧就即係要嚟包粽咧，咁佢就諗住整一啲粽咧就拎去街市嗰度賣，咁就係即係可以賺翻個錢咁樣啦。咁就喺度上山諗住即係揾嗰啲摘嗰啲粽葉嘅時候咧，佢就撞到咧阿柳叔咧，佢有兩個徒弟噶嘛，咁撞到佢細徒弟阿元。咁阿元咧就咁啱咧，又係上山，因為咧佢就要劈嗰啲竹咧，就攞嗰啲竹枝咧，就去俾阿柳叔咧做嗰啲紙紮上邊嗰啲工作啦。咁於是乎佢哋就喺個山裏邊遇到。咁其實咧，阿晴除咗同阿強本身青梅竹馬之外咧，咁其實阿元都喺嗰度村大噶嘛。咁佢哋個年齡亦都相若，細個嗰陣時咧亦都玩埋一齊嘅。咁變咗其實都好熟噶。咁佢哋變咗就喺個山度遇到之後咧，就一齊喺度即係各自都喺度做嘢咁樣啦。咁大家都攞到需要嘅嘢之後啦，咁結果就一齊落山。咁臨落山嘅時候咧，阿晴因為佢嗰個水壺裏邊啲水咧就飲晒啊，咁佢又見到一個小瀑布啊，即係由山上邊咧即係有啲泉水咧咁樣即係流咗落嚟咁樣，就好似個瀑布仔咁啦。咁個瀑布本身就唔高嘅，
個高度咧大概都係當一個人高少少咁樣嘅啫，咁就有啲水咁樣流落嚟，咁啊流落咗下邊就有個即係有個泉仔咁樣，之後就有啲水再流去咁樣啦。咁阿程咧就攞個水樽咧就斟咗少少，咁啊飲咗幾啖，飲完幾啖之後咧再斟滿埋個水壺。咁啊，但係點知咧，當佢即係斟水嘅時候啊，點知就唔小心啊跣咗跣腳，咁啊跌咗落去咧嗰個泉水嗰度。咁啊，幸好個泉水其實唔係好深嘅啫，即係佢盛住嗰啲瀑布落嚟嗰啲水，但係其實佢都係去水位嘅。咁你都係當佢頂多都係得半尺深至1尺深左右啦。咁但係咧，因為阿程啊成個人跌咗落去啊嘛，咁啊結果搞到成身濕晒啦。咁呢個時候咧，阿袁就見佢即係咁樣浸住，喂唔多掂喎，即係好容易凍親嘅喎。咁佢就除咗件上衫咧，就俾阿程咧就嬲住啦。咁之後就同佢兩個一齊咧就落翻山。咁啊點知好衰就唔衰啊！落山嘅時候咧，就遇到有一個咧猥瑣嘅阿伯咧，就啱啱咧就行上山，就唔知想去做啲咩嘅。咁啊嗰個猥瑣伯伯咧就見到咧阿程咧就周身濕晒啦。咁但係咧身上邊咧就搭住咗阿袁件衫，咁阿袁就冇咗即係冇咗件上衫，變咗就即係望落去有啲似衣衫不整啦。咁佢就望咗一下佢兩個人，之後咧就露出咗一個咧即係又係極之猥瑣嘅笑容啊！其實心裏邊咧即係懷疑佢哋有路啦。咁啊，收尾就，但係咧佢又冇出聲問個明白喎，即係個人係陰陰濕濕咁樣。咁啊笑咗一笑之後咧，就同佢哋咧就擦身而過，就冇問佢哋咩事。佢哋收尾就各自翻屋企冇嘢啦。但係咧幾日之後咧，村裏邊咧就開始咧就傳啦，就話阿袁咧同阿程咧兩個咧就喺山上邊咧就偷情。咁啊好明顯就係嗰個猥瑣伯伯就即係佢將呢件事講出嚟噶啦，如果唔係都冇人知。咁啊當然啦，呢件事好快就會傳到係阿程嘅屋企人啦，同埋亦都傳到係阿柳叔嘅即係耳邊啦。咁啊柳叔聽到之後咧，起初都有啲疑惑嘅，但係佢本身就都幾信阿袁嘅為人，唔係啲咁嘅人。咁啊，收尾佢就即係平心靜氣，又揾阿袁即係入嚟問清楚佢成件事究竟係點啦。咁啊，而阿袁呢，就都即係好清楚咁交代咗俾阿柳叔聽嘅。咁但係咧呢件情況咧就阿袁啊小事啊，嗱一來佢啊即係佢係柳叔嗰邊嘅人啦，咁而且佢係男仔，咁啊啲人最多都係講下嘢都唔夠膽點。咁但係阿程嗰邊咧就即係麻煩啊嘛，即係人言可畏，加上得佢同佢老爺奶奶喺度住啦，同埋佢個仔，咁啊真係變咗個名節咧，就當時啲人就好緊要啊嘛。變咗件事咧，就令到即係村裏邊咧就已經鬧得熱烘烘啊！咁啊，當然阿程屋企人嗰度就好唔開心啦。咁啊，柳叔亦都知道會發生啲咩事噶啦。咁所以咧，佢一怒之下咧就即係諗住解決呢件事啊。咁佢就揾齊晒啲村民，就叫咗阿袁啦、阿程啦，即係同埋阿程嘅屋企人啦，再叫埋嗰個猥瑣伯伯，咁啊一齊就去到村裏邊嗰個祠堂裏邊就對質啦，大家。咁啊，柳叔咧就開始咧就問嗰個猥瑣伯伯啦，即係佢話嗱，你肯定呢件事就係你傳出嚟㗎啦。咁啊嗱，但係你當日你見唔見到佢兩個做咗啲咩即係唔見得光嘅嘢先？定係你自己喺度幻想喺度亂作先？咁啊，其實柳叔都幾惡㗎啦當時。咁而且佢喺村裏邊亦都有一啲地位。咁啊，猥瑣伯伯俾阿柳叔咁樣質問之後咧，咁佢又唯有講翻出嚟啦。咁就話其實佢就乜都冇見到啦，即係見到佢兩個冇做啲咩。不過咧，見佢兩個就阿袁就件衫就披咗喺阿程度，咁啊行落山。咁所以咧，佢就自己咧就作埋話佢哋偷情嘅古仔出嚟啦。咁好啦，咁啊總算咧就將咧成件事咧就交代清楚。咁啊總算就壓制咗嗰個謠言再傳落去啦。咁但係咧就即係舊陣時就始終啲人咧，即係雖然你就澄清咗件事啫，但係咧好多時佢哋咧依然喺私底下咧仲會即係竊竊私語，即係仲有好多呢啲咁嘅嘢講，即係大家都幻想到個情況噶啦。咁就結果深尾咧，就即係當大家柳叔以為解決咗件事之後咧，點知2個月之後有一日咧，就阿程咧就唔見咗。咁啊，到深尾啲人再揾翻佢嘅時候咧，就發覺咧，原來咧佢就已經咧就即係喺山上面咧就上吊輕生咗。咁啊，已經走埋噶啦，即係發現嗰時都冇得救噶啦。咁啊，收尾啲人都即係有啲人就好麻煩啦，當然好八卦啦。咁但係有啲人都有啲正氣嘅，咁啊諗住咧都去幫手咧，就解翻阿程落嚟，就同佢即係埋葬翻佢咁樣啦。咁但係咧好衰又唔衰，佢哋咧揾到阿程個即係屍體嘅時候啊，就見到咧阿程咧個肚咧居然咧就即係鼓起咗上嚟啊，即係好似有咗 BB 咁，即係個感覺佢哋就話望落去似有咗2-3個月嘅 BB 咁啊，即係個肚咁大咗喺度。咁啊呢個時候咧。即係之前佢已經同阿袁咧，即係已經俾人傳過噶啦嘛。咁啊，加上咧，咁阿強咧一直咧呢排咧都唔喺個屋企嗰度，即係冇喺屋企啊。
咁阿程啊照計冇理由無端端會大肚噶。咁之後咧，啲人就勾翻起咧，阿袁同阿程咧就會有私情呢一件事。咁啊，結果呢件事咧又重新咧就講過出嚟。咁啊，而同一時間啦，阿程啊丈夫阿強咧，咁喺外地都收到阿程出咗事嘅消息，咁佢都要翻嚟咧就幫阿程咧就辦喪事啦。咁啊，其實咧佢當時翻到嚟咧，佢都信咗嗰啲村民嗰啲謠言嘅。佢曾經咧都揾過阿袁幾次咧，即係諗住打佢定唔知想點啦，即係總之就找佢晦氣啦。咁啊，但係好彩就阿柳叔同佢大徒弟阿峰咧就即係攔住佢，咁啊佢又唔夠佢兩個打嘅，咁啊變咗打唔成交。咁啊，但係咧而家就阿程啊，佢變咗就即係大咗肚啦，之後咧仲要就輕生咗，咁啊死無對證。咁成件事咧就咁啊變咗，大家都一口咬定咧，應該就係佢同阿袁兩個咧就有啲私情噶啦。咁啊結果，所以阿強因為嬲嘅關係咧，亦都冇話好好咁埋葬阿程嘅。咁啊即係草草了事咁樣就即係辦完喪禮埋咗佢喺後生嘅墳場咧，咁啊算數噶啦。咁啊而村民咧就一直咧都覺得咧就阿袁咧同阿程咧兩個就應該有路噶啦。咁而呢個時候咧，阿柳叔見到咁嘅情況咧，就真係都唔知點幫佢徒弟解釋啊。雖然佢又信佢徒弟，咁但係咧無端端阿程又真係大咗肚，咁啊真係冇計嘅喎。咁好啦，咁啊收尾當呢件事即係埋葬咗阿程之後咧，就大概又過咗1個幾月，咁啊村裏邊咧就開始咧又有啲怪事發生，就係唔知點解咧，村裏邊有好多人啊，個肚咧突然之間咧就成日痛又脹咁樣。咁而佢脹起上嚟嗰個情況咧，仲唔係話少少脹，又脹到咧就好似咧即係有 BB 咁啊，2-3個月大，但係有男有女，男人都係咁脹。咁啊，男人冇理由有 BB 啊，但係個情況就同阿程當日咧就有啲相似。咁而同一時間咧，阿猥瑣老闆咧亦都中咗招，咁佢亦都望落去好似有咗 BB 咁。村裏邊嘅醫生一時間咧亦都揾唔出佢究竟佢哋啲村民咧就發生咗啲咩病啊。咁啊後尾啲人咧，由於知道阿柳叔咧一來佢見多識講啊，二來佢亦都後生，亦都學過中醫噶嘛。咁啊有陣時啲人都會揾佢睇下病咁樣。咁啊結果呢件事咧，收尾就好快啲人咧就去揾阿柳叔求助啦。咁啊柳叔咧就開始見到啲人之後咧，檢查過之後咧，佢就發現咧應該就係佢肚裏邊即係生出嚟嗰啲咧，就即係佢哋係應該有啲蛔蟲喺個肚度啊，即係生蟲啦。咁結果咧，阿柳叔咧就親自咧就上山咧，就即係攞咗啲採咗啲草藥翻嚟，咁之後咧就煮咗啲草藥就俾嗰啲即係有大肚症呢啲人食啦。食完咗之後咧，啲人啊真係冇再肚痛喎，而且之後佢嗰啲蟲咧亦都隨住佢哋啲缽缽咧，咁一齊咁啊就即係排出體外啦。咁啊而且亦都開始消退，但係都好明顯喺呢缽缽度見到裏邊咧就有好多蛔蟲喺度嘅。咁啊去到呢個時候咧，阿柳叔咧亦都醒起啦。佢話諗翻起即係當日阿程個情況啊，咁佢諗阿程其實當日可能都係有即係生咗蛔蟲，所以個肚咧就好似突咗出嚟咁。咁可能佢就係見自己個肚咧無端端即係冇做過啲乜嘢，但係就大咗肚，咁個心啊驚起上嚟，咁所以先至萌生咗話輕生嗰個念頭出嚟。咁啊於是乎咧，阿柳叔就覺得死啦，咁樣即係可能阿程即係成件事都幾委屈喎。咁佢就提議咧，就不如咧就即係件事而家發現咗有蛔蟲啦，咁就不如咧就開棺，咁就再同阿程咧就驗屍一次，咁就希望咧就還翻佢一個清白。咁啊於是乎咧，佢就揾埋阿程個丈夫阿強啦，再加多2個嗰啲作工咧，就有一日咧就真係去咗墳場咧，就諗住開棺即係檢查阿程個屍首啦。咁啊而一開棺嘅時候咧，就已經有啲腐臭味好臭咧咁樣湧咗出嚟。咁阿強本身咧就都即刻頂唔住咧，就當場咧就行埋咗一邊喺度嘔。咁啊睇翻個棺材裏邊啦，就見咧阿程咧個屍首咧就開始咧已經腐爛啦。咁佢塊面咧同手腳咧就即係腐爛得就冇咁犀利嘅，但係咧最嚴重咧就係肚裏邊咧就真係腐爛到咧成個肚嗰度爛晒咧，就得翻見骨咁樣。咁啊裏邊啲即係內臟亦都唔見晒。咁於是乎咧，阿柳叔就攞咗啲竹咧，就喺佢個肚嗰度即係撩下嗰啲嘢咧，就揾啦，就見到佢裏邊咧就真係有啲蛔蟲喺度。咁之後咧，佢收尾咧就拉住咗阿強過嚟，咁啊叫佢睇一睇。佢話嗱，你而家睇下你老婆嘅屍首，嗱佢肚裏邊咧就而家乜都冇，即係其實冇 BB 喺度啊，唔係有身紀，反而咧就有啲蟲喺度。咁啊，即係話，即係睇翻啱啱佢哋村裏邊發生完佢啲事咧，就即係話，其實阿程咧當時應該咧，亦都只係咧就即係個肚生蟲啫。咁啊，點知阿強咧見咗呢一幕咧，佢就即刻同阿柳叔講啦。佢話係啊，我而家相信啦。但係講完都未講，啱啱講完句説話啫，又走埋去一邊嘔。
因為咧佢哋見到阿程個肚裏邊嗰啲蟲咧就有啲古怪，就唔似係一般啲人生蟲嗰啲蛔蟲啊，而係咧嗰種蟲咧係有少少似甲蟲咁樣嘅，即係其實有好多嘅。咁就身上邊咧就有少少碧綠色咁嘅顏色，咁啊反光嘅閃閃令咁樣。咁之後阿柳叔啊走埋去阿強度啦，即係佢已經即係嘔到飛起嗰陣時，就走嚟同佢講啦，佢話即係而家阿程咁嘅情況咧就唔係咁理想啦，而且亦都唔係咁衞生。咁啊，不如佢哋就即係冚翻埋個棺材之後咧，就揾火咧就即係將阿程個棺木同埋佢咧個屍首一齊燒咗佢啦。咁之後就燒咗做灰之後咧，就再攞翻啲骨灰就先至再即係重新擺落骨灰龕揾個地方再安葬過啦。就問阿強即係咩意思啦？咁其實阿強當時已經嘔到咧，都即係乜嘢意思都冇噶啦，六神無主，一切都係聽從阿柳叔嘅意思去做啦。咁啊到收尾啦，啲事即係搞掂晒啦，做好晒啦。咁啊大家都各自散去啦。咁啊到嗰晚咧，阿柳叔翻到屋企咧，就不斷入咗喺自己間房裏邊咧就抄書，即係睇翻佢嗰啲醫書啦。咁啊到佢兩個徒弟到開飯時間咧，先至叫阿柳叔咧出嚟食飯咁樣啦。咁啊呢個時候咧，阿柳叔出到嚟咧就同佢哋講，佢話咧佢哋頭先咧好彩咧就燒咗阿程個屍體咋。佢話因為咧頭先佢肚裏邊嗰啲咧就唔係草通蟲嚟啊，而係一啲蠱蟲嚟嘅。唔係咁啊，佢大徒弟阿峰就問佢啦，佢話啲蠱蟲係咩嚟噶？之後阿柳叔就講啦，咁佢就話蠱蟲咧其實就係舊陣時苗族啲人咧養嘅一種咧蟲嚟嘅。咁嗰啲佢養嗰隻，佢特別即係佢而家發現呢一隻啊就好古怪嘅。啲蟲咧一出世嘅時候咧已經係一男一女咁樣出世嘅啦，即係一雌一雄咁樣出世啦。咁佢哋嘅生命力咧就好頑強嘅，喺任何惡劣嘅環境之下咧，基本上都可以生存落嚟。咁而當地嗰啲巫師咧就好中意咧用呢種蟲咧就去再煉成呢個即係蠱蟲嘅。咁啊通常佢哋係點用嘅咧？咁就話說咧又有啲外地人咧就會去到苗族裏邊做生意噶嘛。咁啊通常佢哋見到啲苗族姑娘幾靚咁樣咧就去追佢哋啦。咁之後就即係發生咗啲關係咁樣。咁但係你知啦，咁其實佢去到即係玩下咁嘅心態啫嘛，唔通佢同佢哋結婚咩？佢做完嘢就走噶啦。咁啊啲苗族嘅女仔亦都知道呢個情況嘅。咁所以有時佢為防即係佢即係委身俾嗰個男人，驚佢即係對佢哋並唔係真心的話咧，所以佢哋都喺巫師度咧會攞一啲咁嘅蠱蟲咧嚟落喺嗰個男人身上。咁啊落嘅方法就係咧，佢又好奇怪嘅喎。個女仔本身咧，佢會食咗一條咧就即係雌性嘅蠱蟲。佢又睺嗰個男人咧，同佢親熱嘅時候咧，就諗辦法咧，就將一條雄性嘅蠱蟲咧，就俾個男人咧，可能有時係擺喺酒度啊，佢成日擺喺水度啊，咁咪即係飲咗落肚啦。咁啊，結果就叫中咗落去個男人度噶啦。咁之後咧，個男人中咗嗰啲蠱蟲之後咧，基本上嗰個男人咧就唔可以拋棄嗰個女仔離開嘅，因為咧，如果佢做完生意走咗之後咧，佢唔翻嚟啊。咁啊，即係佢哋各人有一對嗰啲蠱蟲喺度噶嘛。咁由於嗰個男性嗰個蠱蟲，即係喺個男人嘅身上面嗰個蠱蟲咧，長期咧冇機會咧就感覺到佢雌性嗰個蠱蟲啊，咁變咗咧佢就會令到咧嗰個寄主咧就出現身體出現一啲古怪嘅反應，咁個人咧就會變得咧坐立不安啦，繼而之後就會非常暴躁啦。總之個心咧就一直囉囉攣，心裏邊咧就成日想翻去嗰個苗族入邊咧就揾翻嗰個即係佢識嗰個女仔啦。咁啊，即係精神同身體咧都受到折磨，咁好多時咧都會咧即係因為忍唔住咧就翻去咧就同嗰個苗族個女仔咧就一齊嘅。咁啊呢個咧其實就係最早期咧嗰啲蠱蟲咧嘅用法嚟嘅。咁啊柳叔就話，不過咧呢啲蟲咧通常咧都係喺苗族嗰個天氣之下咧先至會生長嘅，好少咧就會即係喺馬來西亞呢啲天氣咧會有呢啲蟲啊，即係都唔適合佢哋，所以應該一定係有人帶過嚟嘅。咁就佢個徒弟阿峰就同佢講啦，佢話其實嗰啲蠱蟲都唔係咁可怕啫，你上次啲村民有事，你俾啲藥佢哋就已經可以搞掂咗啦。但係阿柳叔就話，佢話唔係啊，佢上次嗰啲咧啲蠱蟲咧，因為係原蟲嚟嘅啫，即係未經過啲法師落咒同埋修煉過噶。如果佢哋再去將佢練過之後咧，就唔係咁嘅情況噶啦。有啲法師咧會將啲蟲咧連埋其他唔同嘅毒物咧一齊放喺個罌裏邊，之後由得佢哋自相殘殺。到最後死剩嗰一隻咧，即係佢係最強嘅一條蟲啦。咁佢就會攞嗰條蟲咧嚟煉法，咁嗰啲咧就會變成一啲咧就最毒嘅蠱毒噶啦。而且咧，因為蠱毒咧落法咧有千奇百怪嘅方法，咁啊各施各法啦。所以咧，除咗通常落即係蠱個師傅知道應該點樣解之外咧，一般人咧都唔識解噶。
即係阿峰就話原來係咁嘅，即係話柳叔就問阿袁啦，佢話其實咁嘅情況，你可唔可以再重新講一次你嗰日同阿晴之間咧就究竟發生過咩事，即係成件事係點樣？咁之後咧佢哋講下就講翻起泉水，即係阿晴飲咗嗰啲泉水又跌過落去嗰件事啦。之後咧，阿柳叔就覺得可能應該係關嗰個泉水事。咁之後咧，佢就即刻飯都唔食啦。咁啊，入翻去村裏邊，咁就問嗰啲曾經俾佢醫過咧，即係個肚突過出嚟嗰啲人。後尾發覺原來個個都曾經咧飲過嗰個泉嗰啲泉水嘅。咁啊，於是乎咧，第二日咧就阿柳叔就走咗去同個村長傾。咁結果咧就帶住佢阿大徒弟阿峰啦，村長仲派咗幾個民兵咧同佢一齊咧就去個泉水嗰度咧，即係查探下究竟發生咩事。咁啊，但係咧嗰個泉水就係個3、4隻小瀑布嚟嘅啫嘛，咁啊冇乜特別嘢。柳叔心諗啲泉水咧應該係原山上邊咧咁樣流落嚟噶嘛，咁可能咧即係個污染咗個源頭咧就喺山上邊。咁於是乎咧佢哋就跟翻個泉水嘅方向啦，咁就慢慢咧向山上邊咧咁啊行上去揾。咁啊結果咧，收尾去到山頂嘅時候咧，就發覺有個好大嘅水潭。咁啲水潭嗰啲水咧，應該就係咧，即係滿瀉咗之後咧，就流咗落去嗰個山泉度啦。咁啊，結果就流咗落去樓下嗰度嚟啦。咁即係你話咧，呢個水潭咧，應該就係原本啲水嘅出處嗰度。咁啊，收尾阿柳叔就同埋其他人咧，就圍住嗰個潭咧，就四周圍睇下有冇咩奇怪嘅嘢咧。佢哋行咗一陣之後咧，就發覺咗有一個爛咗個罌，個罌上邊咧就畫咗啲咧奇怪嘅符號。咁啊，柳叔一睇咧，就發覺應該係啲人咧做法術，即係呢方面嗰啲咁嘅嘢嚟噶啦，即係嗰啲，即係嗰啲法術嗰啲儀式嗰啲符號嚟嘅。咁啊，收尾佢哋再揾下咧，就竟然咧就揾咗一間細嘅木屋啊。咁間木屋咧，其實佢哋最初都好難發現噶，收尾咧都係行到好近嘅時候咧，先發現到，因為個木屋本身係細啦，咁啊起喺個陰暗嘅地方。咁啊，由於可能時間都耐咗啊，咁啊四周圍咧就已經俾啲樹藤啊包住咗喺出邊啦。離遠咁樣睇咧，基本上發現唔到間木屋嘅。咁啊，於是乎咧，阿柳叔咧就小小心心咁樣咧就睇一睇嗰個木屋個門咧，就發覺咧有個鎖鎖住咗，咁啊即係有人噶啦。咁之後咧佢就揾嘢咧就撬開咗個鎖，咁啊開咗道門咧就想入去睇下。點知一開道門咧就已經有陣好大嘅腥臭味咧就即係湧過嚟啊！咁就阿柳叔等陣味散一散之後咧，就揾啲布咧就揞住個嘴啦，咁啊入去睇。咁啊發覺間屋裏邊咧就冇乜陳設嘅，乜都冇嘅。但係咧就有好多咧，就有4、5個啦，同頭先打爛咗嗰個，即係喺個潭邊見到打爛咗個罌咧，差唔多一樣樣嘅罌。上邊咧亦都係畫咗啲咧，刻咗啲好似符咒啲咁嘅嘢，啲符號喺度。咁啊，柳叔就即係慢慢就行去睇下啦，就慢慢揭高咗個罌嗰個蓋。咁啊，發覺咧裏邊咧原來就真係咧有嗰啲嗰啲蟲咧，嗰啲原蟲喺度啊！咁之後就話柳叔就諗啦，咁應該就係個罌咧之前嗰個就唔知因咩事就人拎咗出去之後就即係倒瀉咗打爛咗啦。咁啊結果啲蠱蟲咧就沿住嗰個潭咧就落咗去嗰啲泉水度。咁啊結果收尾佢哋啲村裏邊啲人飲咗咧咪有事咯。咁啊但係到呢個時候咧佢就話即係咩人喺度無端端喺度練啲蠱蟲咧，即係喺度養啲蠱蟲咧。咁但係咧佢都唔理啦。因為始終做呢啲事咧都唔係好事嚟，咁啊，收尾咧佢就叫啲人咧就揾啲布上嚟，咁啊包住咗嗰啲罌，即係唔好掂到佢啦。之後咧就挖咗個深坑，咁啊將嗰啲罌咧就全部咧就擺晒落去。之後咧就再揾啲硫磺咧，就喺上面咧係咁即係倒好多硫磺喺度啦。之後咧就再加啲甘草啊、木柴之類咧就放埋落去嗰個坑度。最後咧就一個用啲火把咧就掉咗落去，咁啊燒成個坑咧就開始燒起上嚟。咁啊，結果收尾燒咗一大輪之後咧，就連埋嗰啲罌啊，同埋裏邊嗰啲蟲咧，就一次過燒盡。咁啊，燒完之後咧，佢哋仲要揾之前挖個坑嗰啲泥咧，就重新咧再噏翻落個坑裏邊啦，再埋翻個坑佢。咁啊，防止咧即係有啲未死嘅蟲咧就會走出嚟之類啦。咁啊，收尾就總算叫完成咗件事。咁啊，到收尾咧完咗件事之後咧，阿袁即係個細徒弟啦都有嚟到嘅，咁就話即係原來成件事係咁樣。咁其實阿晴都算死得冤枉。咁就阿柳叔就講啦，即係嘆咗口氣，佢話冇辦法噶啦，即係有時人生無常，咁所以咧，即係我哋如果想幫人之外語啊，即係想幫到人咧，就首先要識得保護自己，先至可以再保護到人。所以咧就叫阿袁咧就好好地咧就跟佢師兄阿峰咧就即係練武啊，咁啊即係強身健體之後，但係如果打得的話咧，咁就有乜事都可以保護到自己或者保護到你即係需要保護嘅人啦。咁啊，收尾件事咧就咁過咗去。咁收尾咧就結果就過咗2年之後咧，咁啊呢件事咧大家都開始淡忘咗噶啦。
咁有一日咧，就阿柳叔就一個人坐咗喺自己間紙紮鋪裏邊冇嘢做噶嘛，遊遊行行咁喺度即係食下水煙咁樣啦。咁嘅時候咧，就見有個咧30零歲嘅男人咧孭住個嗰啲咁嘅籃咧，即係嗰啲籮啊，咁啊行過，咁啊同阿柳叔打咗個招呼，之後咧就話咧佢就係喺北邊嗰邊嚟咧，就嚟即係買藥材嘅，咁啊行過就想問下佢可唔可以俾杯水佢飲，咁啊柳叔啊梗係覺得冇所謂啦，咁啊叫佢坐一坐低，咁啊入去啊拎杯水出去俾佢飲啦。咁跟住咧，柳叔俾杯水嗰個男人飲之後咧，嗰個男人咧就拎咗張紙出嚟啊！佢話佢就要去呢個地址咧，就即係買藥，咁就問下佢咧，就即係知唔知呢個地址喺邊度啦？咁啊，柳叔一接過張紙一睇，我發覺原來係隔離村嚟嘅啫，咁啊好近嘅，即係由佢嗰度再行多1個鐘度咧就可以到噶啦。咁啊，佢話完俾個男人聽之後，就俾翻張紙嗰個男人啦，而就俾佢即係大家手過手俾翻張紙佢嗰陣時啊，突然之間咧，即係個男人接住佢張紙嗰隻手個衣袖裏邊咧。突然之間咧就飆咗一條咧好細嘅蛇出嚟，就一口咧就想咬落阿柳叔度。之後阿柳叔咧就結果咧就手急眼快，縮一縮手就避過咗。咁但係條蛇都仲係即係張牙舞爪咁樣噶嘛。咁但係因為佢食緊水煙，即係有支香喺度啊嘛，佢就揾支香咧篤一篤個蛇頭，咁啊辣到條蛇咧就痛啦。之後咧就嗱嗱聲就捲翻埋去，即係縮翻埋去嗰個男人嘅衫袖裏邊。之後咧嗰個男人咧見條蛇咧呢個攻擊無效咧，之後突然之間另一隻手咧就5隻手指咧發覺都好長，指甲又發黑色嘅，咁啊抓向阿柳叔。柳叔嗰度即刻揾個嗰啲水煙筒咧擋一擋住佢，之後就一腳咧就掗開咗佢張凳，咁啊將兩個人嘅距離咧就拉開咗啦。之後佢就開始喺度咧就話啦，即係發生咩事？你無端端做乜喺度襲擊我？咁個男人咧就乜都冇講，淨係對住阿柳叔咧就即係好鄙視咁樣就笑咗一笑。咁跟住咧，阿柳叔個徒弟阿峰咧聽到有啲打鬥聲咧，都走咗出嚟問發生咩事啦。咁啊，嗰個男人見即係離人嗰邊啲人多咗啦，咁亦都唔糾纏落去，咁啊急急腳咧咁啊走開咗。咁啊呢個時候咧，柳叔覺得好奇怪啦。其實自己即係做咁多年人以嚟咧，都冇乜話同人結過怨，有乜仇家。點解突然之間個男人會襲擊佢咧？佢都唔知係發生咩事。咁啊變咗個人咧都有啲擔心。咁啊，收尾過咗有1個月後啦。咁啊喺即係隔離村附近啦，咁啊有個人咧就有個客啊，咁啊同阿柳叔就訂咗副棺材。咁啊柳叔完工咗之後咧，咁啊同佢徒弟阿峰咧一齊咧就揸住架貨車咧，就諗住咧就即係送過隔離村嗰度俾佢啦。咁但係點知當架車咧經過一個樹林嘅時候咧，發覺條路咧就俾棵樹咧打橫，即係斷咗個樹啊，阻住擋住咗條路。咁啊架車係過唔到，咁於是乎佢兩個咧就落車啦。咁啊一齊咧就即係夾手夾腳就將棵樹咧就即係移開少少，等架車可以過啦。咁而就喺呢個時候咧，突然之間就把男人聲傳嚟啊，就話柳叔好耐冇見咯。咁啊柳叔一望咧就發覺咧佢哋附近嗰度有個大石上邊啊10零尺高啦，上邊有個男人坐咗喺度。咁嗰個男人咧就係上次咧襲擊阿柳叔嗰個男人嚟嘅。而呢個男人一講完呢句説話之後咧，就喺個大石上面咧就跳咗落嚟啦。咁啊都幾犀利喎，即係10幾尺跳落嚟就乜事都冇，安然無恙。咁可能都即係都練過下嘢咁樣啦。之後阿柳叔就開始同嗰個男人講啦，佢話：喂，其實我唔識你嘅喎，你無端端嚟做乜嚟惹事，仲要嚟揾我負氣啊咁樣。之後咧，嗰個男人咧就開始講，佢話你同你無仇無怨，你記唔記得你2年前曾經喺山上面個水潭裏邊啊，整死咗好多罌嗰啲蠱蟲啊？我就係嗰啲蠱蟲嘅主人啦。之後阿柳叔呢個時候先知道，原來嗰個男人係為咗咁嘅事咧上嚟報仇嘅。咁就阿柳叔就講啦，佢話其實你養蠱蟲啊，本來你個心就諗住害人，你即係呢啲嘢都唔合天理嘅。我替天行道幫你消滅咗啲蠱蟲，你而家仲夠膽翻嚟揾我報仇？之後咧，嗰個男人講完之後咧，就越嚟越激動咁啊，同柳叔講，佢就話：你以為係咁啊？咁唔係啊！嗰啲蠱蟲我唔係要嚟害人嘅，嗰啲蠱蟲咧我係要嚟醫我太太嘅。之後嗰個男人繼續講啦，佢話：嗱，咁其實咧我就係個降頭師嚟嘅，我因為同人之前鬥法啊，咁啊鬥輸咗。咁啊，結果咧，佢老婆咧就中咗一啲咧，就屍毒降，即係喺個身體裏邊咧就不斷有啲屍蟲呢度出咗嚟咧，喺度咬佢，咁啊令到佢生不如死。咁但係其實都就嚟冇命添噶啦。咁啊，結果咧佢就無意中發現咗個方法啊，原來佢將一啲蠱蟲咧可以放入喺佢太太嘅身體裏邊，嗰啲蠱蟲咧就可以原來咧就專食咧佢太太裏邊嗰啲屍蟲降嗰啲蟲啊。咁樣咧變咗咧就可以咧要靠咁呢個方法咧，即係以毒攻毒咧嚟吊住佢太太條命嘅。咁但係由於即係佢啲屍蟲降就不斷會出現噶嘛，咁所以咧佢亦都不斷要培養嗰啲蠱蟲咧嚟即係幫佢太太食嗰啲屍蟲啦。咁啊，但係咧阿柳叔咧因為上去咧就即係乜都唔理，咁啊燒晒人哋嗰啲蠱蟲，
咁啊結果咧就因為佢嗰個人冇蠱蟲咧，結果佢太太咧就因為咁樣咧就俾啲屍毒桿發作，咁啊走咗，所以而家咧就當咗阿柳叔咧就係佢嗰個仇人啦，咁啊所以要翻嚟咧就即係要揾佢一命填一命咁樣。咁之後阿柳叔啊再理直氣壯咁講啦，佢話你咁樣知唔知你亂咁放嗰啲蟲啊，你害到咧村裏邊咧有人因為咁樣咧而死咗啊！之後咧嗰個男人就話啦，佢話即係你哋村裏邊啲人死唔關我事，總之我太太冇事就得啦。但係你而家累到我太太咁樣咧，我就一定揾你報仇。之後話柳叔就發覺即係都事已至此啊，都冇啦。咁佢話好啦，咁啊既然係咁，我哋今日就嚟個了斷啦。咁於是乎兩個人咧就諗住咧就要打起上嚟。咁見嗰個男人咧，佢又唔係想喐手喎。咁一下就剝咗自己身上面嗰件長衫。咁啊見佢咧身上面咧就喺度腰嗰個位咧就掛咗好多竹筒。之後咧佢突然之間咧就掹開咗個竹筒嗰啲蓋，有陣黑煙咧就即係飄咗出嚟。之後收尾咧老蘇睇清楚咧，原來嗰啲咁嘅黑煙啊就唔係真係煙嚟嘅，原來係一啲蟲嚟嘅，即係堆嘅蟲，應該就係啲蠱蟲嚟噶啦。咁嗰個時候咧，阿柳叔即刻叫阿峰咧就去車上面咧攞個火把同埋啲硫磺過嚟。咁佢一度咧就避住嗰啲蟲啦，一度阿峰咧就去再準備即係點起個火把同埋攞啲硫磺啦，即係佢就掟咗俾阿柳叔。咁啊柳叔咧一接過嗰兩樣嘢之後咧，咁啲蟲都繼續追住佢嚟飛噶嘛。之後咧佢就突然之間就舉高個火把，之後將嗰啲硫磺咧就經過即係灑落個火把度，再灑向嗰啲蟲。咁啲硫磺咧一經過個火把就即係變咗燃燒起上嚟啊嘛，變咗一團火球咁樣。咁啊一遇到嗰啲蠱蟲即係撞埋去嘅時候咧，就燒死晒佢哋。咁啊嗰個男人咧就見即係第一批嘅蠱蟲咁樣就燒晒啦，咁啊冇計啦，咁啊繼續咧就掹佢腰間嗰啲其他嗰啲樽出嚟啦，咁啊放埋其他嗰啲蠱蟲出嚟。咁啊但係咧就結果咧都係俾阿柳叔用嗰個硫磺嗰個方法咧就全部咧就即係化解咗。咁啊個男人正係諗唔到咩方法嘅時候咧，就見蠱蟲冇用啦，咁啊拎咗把長刀，咁啊諗住咧就即係靠即係唔再靠啲蠱蟲啦，就諗住劈死阿柳叔就算數。咁啊呢個時候咧，阿峰咧就見阿柳叔咧，即係其實年紀開始大啊。如果真係喐手咧，嗰個男人30零歲啫嘛，即係未必夠佢打。咁啊，佢就走上前幫手啦。佢就同阿柳叔講，佢話師傅等我嚟，我應付佢。咁之後咧，阿柳叔呢個時候咧就避一避開先啦。之後喺車裏邊咧就拎咗啲長棍，之後就拋俾阿峰啊，同阿峰講，佢話你呢個人咧識得用蠱術㗎，你千祈唔好同佢埋身打，你用支棍咧同佢咧即係離開少少，隔開個距離嚟同佢打啦。咁啊點知嗰個男人同阿峰咧一度打嘅時候咧，耐唔中咧佢又放嗰啲蠱蟲出嚟喎。咁啊柳叔咧就要揾個火把，又掟啲硫磺，又要燒佢啦。咁點知咧就即係大家鬥到都難分難解之際，突然之間個天咧就落起雨上嚟。咁啊柳叔個火把都熄咗。咁啊呢個時候咧，嗰個男人咧就終於咧就即係收翻把刀咁啊退開去翻去一邊。佢話依次都天亡你啦，嗱而家突然之間落雨，你冇咗火把，我睇你點算？於是乎咧，佢又喺度咧就掹開佢腰間嗰啲樽出嚟啦，又放嗰啲蠱蟲出嚟，喺度諗住對付阿柳叔。咁啊喺度一度放出嚟，今次仲一度念咒添。咁啊而阿峰同阿柳叔兩個咧又冇法子將啲火把咧重新點着喎，因為着緊即係淋咗水啊嘛。咁啊就係諗住呢次，死啦！呢次真係兩個都可能冇命。咁但係就呢個時候咧，突然之間有啲箭咧就飛咗過嚟，就射正咧嗰個男人個膊頭嗰度嚟。咁啊男人啊慘叫一聲，飆晒血咁啦。之後好快咧，第二支箭咧又飛過嚟，之後咧又插咗落嗰個男人嘅手臂度。咁啊有啲血又係流到叭叭聲。咁而就喺呢個時間咧，怪事就發生啦。咁本來嗰個男人就放啲蟲出嚟係對付向住柳叔嗰邊飛嘅，但係嗰啲蟲咧可能咧聞到啲即係啲鮮血啊同埋啲肉嘅味道咧，咁啊倒轉頭咧飛翻去嗰個男人度。咁啊啲蟲咧就湧咗去咧嗰個男人咧中咗箭嗰兩個傷口裏邊。之後嗰個男人即刻慘叫啦，之後撳住隻手之後咧就即刻嗱嗱聲咧就向住森林裏邊咧就走咗去啦。咁啊呢個時候咧阿峰咧仲想追上去嘅，咁啊但係咧就阿柳叔就話唔好啦，算啦，唔好再追上去啦。咁之後佢就收尾再望翻轉頭睇下啲箭係邊個射過嚟嘅咧，就發覺咧喺遠處咧棵樹上邊咧就見到阿袁啊，佢坐咗喺棵樹上邊咧，原來就係佢射箭過嚟嘅。之後佢就喺棵樹上面跳咗落嚟啦，之後就同阿柳叔講，佢話好彩我及時嚟到，如果唔係就麻煩啦。咁之後咧佢哋收尾3個人就上翻車啦。咁之後阿柳叔咧就即係開翻車之後就問咗阿袁啦，佢話喂，點解你會無端端識得嚟救我哋嘅？之後阿袁咧就同阿柳叔講，佢話講你都唔信啊。其實咧係因為咧頭先咧即係瞓晏覺嘅時候咧，阿晴咧嚟報夢啊，話俾我聽你哋有危險，叫我嚟呢度救你哋嘅。咁我都係半信半疑嘅最初，咁啊但係收尾咧就都叫試下睇下係咪真係會有咁嘅事啦。點知啊嚟到咧就真係發覺你哋有危險，即係遇到有人對付你哋。咁之後佢師兄阿峰就問啦，佢話點解你無端端又會識射箭嘅？
之後收尾阿元就講啦，佢話冇啊，即係師傅之前係叫我即係好好地練武，但我本身個人咧身體弱啊，即係就算點練咧都冇師兄你練得咁好嘅，即係都始終都練唔成。咁啊，但係收尾有一次無意之中咧就跟咗人咧就學射箭啊，咁啊覺得如果識射箭的話，應該都可以係一啲保命嘅方法。咁於是乎嗰2年嚟咧，佢就開始咧就下苦功咧，就喺度苦練。咁啊，結果又估唔到咧，就喺今日咧就即係終於咧可以派上用場啊！即係救翻大家。咁啊，呢個時候咧，阿柳叔咧就即係都繼續送貨。咁啊，送完貨之後咧，就同阿峰講啦，就叫佢哋咧就車佢哋去咧就阿程嗰個墓地嗰度附近啊。佢話咧佢哋想拜一拜阿程，因為咧今次可能真係阿程咧就報夢話俾阿元聽咧，叫佢哋救佢哋咧先冇事。如果唔係咧，佢哋都唔知點算。咁啊，當佢哋拜完之後咧，咁個故事亦都嚟到呢度咧就講完啦。好啦，嗱咁今次咧阿柳叔個故事咧就嚟到呢度啊。咁啊，其實咧呢個故事就唔係話太靈異嘅，即係當中嘅成分我諗係收尾阿程即係再出現翻叫阿元去救阿柳叔嗰度咧係有少少靈異成分啦。咁其餘咧都係同呢個咧即係蠱毒咧嘅關係就大少少。咁啊，但係都當係俾我哋咧就即係識多一樣嘢啦。咁但係只不過係成件事嚟講咧，其實我就發覺咧都好難令到人分得出究竟係誰是誰非。即係你話柳叔咁，佢當然係啱啦。佢即係除咗救咗啲村民之外，咁佢亦都覺得因為阿程即係死得咁冤枉啦，咁啊結果佢就毀晒嗰啲咁嘅蠱蟲。咁但係咧就估唔到咧，因為咁樣咧就反而咧就會累死咗咧嗰個降頭師個太太。咁呢樣嘢我諗佢都係始料不及嘅。咁但係亦都即係有啲無奈啦。咁而降頭師佢係咪又錯咧？咁但係咧，如果我唔知佢係一個好嘅降頭師定係一個壞嘅降頭師啊。咁但係單喺呢件事即係佢出現嘅裏邊嚟講咧，咁其實佢亦都係一個受害者。咁因為佢做嗰啲蠱毒咧，只係想救佢太太啫。咁啊，但係就唔知因咩事呢啲蠱毒咧會走即係跌咗出嚟，會即係去到嗰個潭度，結果就影響到人啦。咁當然而結果亦都累咗阿程，即係去得好冤枉啦。咁你話佢係咪完全錯？佢又錯唔晒。咁但係佢揾阿柳叔報仇呢樣嘢就即係其實就唔係咁啱噶啦。發覺呢個故事咧，即係同我哋咧即係平時嘅生活一樣，好多時裏邊咧，我哋好難以即係分得清楚咧，究竟係誰對誰錯嘅。即係當中咧，即係總有好多事情咧夾雜喺裏邊，咁啊令到人哋可能呢啲就係其實我哋人咧嘅無奈，因為我哋睇唔透因果。不過咧，你話如果當中你話咗邊個係真係衰人的話咧，咁我諗就係嗰個喺山上邊咧見到阿元同阿程之後就喺度造謠生事嗰個猥瑣伯伯啦。因為咧其實多少都係因為佢做出呢啲咁嘅謠言咧，即係人言可畏喺嗰個年代，咁啊令到即係阿程咧，收尾咧無端端個肚大咗之後咧，佢又即係會搞到要自己輕生。如果唔係嗰個猥瑣伯伯之前即係做咗啲咁嘅謠言，令到佢咁大壓力的話咧，可能佢都只係當一個病咁去看待都唔定。咁啊，未必會最後要走上呢條咁嘅絕路。咁啊，可能呢個故事咧真係唯一一個奸角咧，就係嗰個猥瑣伯伯。咁啊，大家亦都可以不妨咧喺留言講下自己嘅睇法嘅。咁好啦，咁今次嘅故事咧就嚟到呢度，我哋下次再傾過啦，拜拜。